今日嚟復刻一帆風順嘅一道名菜——永春白鴨燉五丸獅子頭，帶大家感受一下海陸空食材帶嚟嘅鮮味。首先食材有雞架同埋鴨架各一隻，2隻雞腳同埋1嚿瘦肉，2兩嘅花螺，一啲浸好嘅羊肚菌同埋一啲浸好嘅瑤柱。首先將所有肉物切成細件，跟住我哋放入凍水裏面，放多幾片薑落去，我哋飛水幾分鐘，跟住我哋將佢放入燉盅裏面。想要吊清湯咧就唔好心急，用燉盅燉佢4個鐘就得啦。等食材本身嘅味道慢慢滲透出嚟。4個鐘之後喺外邊已經聞到呢個香味，睇下呢啖湯滗起身好似透明咁，一啖飲落去，呢一個鮮味簡直直衝天靈蓋。準備7成嘅鯪魚滑同埋3成嘅豬肉滑，同埋一紮免洗紫菜，紫菜先用鉸剪剪碎佢，跟住我哋將3樣嘢一齊混合。點解呢一份肉丸咁鮮甜呢？秘訣就係急半殼剛剛嘅清湯落去，我哋將清湯同埋肉丸混合，一定要用力咁樣撻佢幾下，咁樣撻過嘅肉丸佢先會爽口 Q 彈同埋唔會散。煮肉丸呢，我哋用溫水浸泡，一粒一粒咁放落去浸到佢定型。浸定型之後，將煲裏面嘅水換成剛剛嘅清湯，將丸子放落去慢火煮翻10分鐘，之後就可以馬上出鑊。海陸空嘅湯水真係好鮮甜，肉丸裏面充滿晒湯汁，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閪咗未啊？